啊！嗱，喺做所有嘢之前，我講一句，今日有個觀眾提我，原來3年前咧 exactly 今日係窄路微塵我嘅包場，又見啦我哋係啦，就係咁。exactly 交俾你。同一日喎係 exactly 同一日。同一日添喎。哦。因為先生你湊仔唔嚟我哋。即係時間真係假象。喂，首先多謝晒大家 ，thank you，多謝晒大家多謝晒大家冬至咧都嚟參加呢個包場啦，多謝 Sam 啦，多謝白冰啦。即係呢個世界，即係真係你付出咗係有收穫嘅。即係我成日睇佢呢啲片咧，而家佢哋幫我搞翻包場啊，咁樣可以話係即係互相支持啦。咁樣好多謝大家。我想問有冇人係第一次睇呢套戲㗎？哇！你之前做咩啊？就係等我搞。就係等我哋包場，多謝晒。我講笑，多謝大家。即係都唔多講啦，即係因為我個人好多口啊，講好多嘢。我諗睇阿 Sam 嘅訪問啊，都知道即係之前好多我都講咗啦。即係我只可以總結下，即係講啲未講過嘅嘢，就係咧，即係我覺得成個旅程好得意咯，即係由我點解會宣傳嘅時候開始講俾大家聽，我套戲經歷咗好多嘢啊，我哋自己攞啲錢做下後期啊咁樣咧，然之後到我記得同 Sam 先生做訪問嘅時候咧，即係差唔多我哋準備緊相啦，咁我都話即係其實我冇諗過套戲究竟最後會有啲咩成績啊，即係但係好想好似一個行為藝術咁同大家分享下，即係一個人好努力去準備一件事，咁到究竟最後會得到啲乜嘢咧？咁樣究竟係童話故事啊，定係即係再一次證明其實冇㗎，即係半斤咧其實係冇百兩嘅，即係究竟點咧咁樣？咁我覺得即係到呢一刻都未埋數啦，即係但係我覺得套戲都差唔多我覺得即係堅持到最後啦。咁我諗即係喺嚟緊我哋31號香港有一套好重要嘅戲上映就係《尋秦記》啦。咁大家都要支持啦嚇，《尋秦記》一定要支持因為都最緊要支持下項少龍啦。咁但係其實我都有份做嘅呢套戲喺佢上映之前咧，即係我諗我哋都仲有啲場次可以做下咁樣。但係我想講係即係套戲由宣傳啦到上映啦，咁上映即係好不幸我哋香港發生咗一啲好重大嘅事故啦咁樣。咁即係甚至乎即係可能有啲人都竟然又講起話，即係金童都好似經歷好多嘢啊，即係好似好 tough 啊咁樣。但係我想喺度第一身同大家分享咧，我完全唔覺得嘅。即係我覺得到而家呢一刻咧，每一次嚟借票啊，每一個網上嘅借票啊，咁我都係好感恩，即係好感謝大家對我嘅支持啊。好似係即係應咗我呢套上映嘅時候一個心願咯。即係個願就係其實我好 pure 嘅，即係咁講真，即係好多年前嘅時候，梗係希望套戲可以為我帶嚟一啲嘢啦咁。咁但係其實套戲上映咧，我係完全冇嘅而家。我係好希望將一啲力量可以同大家分享。咁有需要嘅人咧，我好相信咧，即係呢個世界吸引力法則咧，就會入嚟戲院咧，然之後攞到啲力量走。咁我覺得就最好啦咁樣。咁我覺得而家都做到呢樣嘢啊咁樣。咁所以都好多謝大家啦。咁所以就其實一路講嘅時候，後邊一路有人就派緊少少禮物啦，就送俾大家係一個 folder 嚟嘅。入邊就夾咗一個2026年嘅年歷卡，咁就係開咗光嘅有啲撩咗個名落去，咁鄭家澤啊、黃桃花啊嗰啲，咁呢個 folder 希望大家翻去可以夾啲嘢落去啦，夾咩都好啦，即係因為中學嘅時候咧，通常都係去信和揾嗰啲水着嗰啲 folder， 咁呢個係勁過嗰啲水着，我直頭冇着衫OK，咁乜都夾啲落去啦，夾啲目標啊，夾啲堅持啊。夾啲慈悲心啊，咩都夾啲落去啦，希望2026年大家開開心心。咁喂，我係咁講嘢，你有冇嘢要傾下我哋？我諗住你一路 solo 冇，難得可以，我成日睇你啲片啊嘛。係咪啊？係。其實我係借大家過橋嘅。我就係借大家過橋搞包場咯。有啲嘢賣啊嘛？唔係，我就可以見到你。我成日都見面㗎啦。我同白冰成日都見到，即係去到嗰啲我去餐廳買咖啡又見到佢食飯啊，好乖仔，佢同屋企人食飯。咁我第一時間睇咩？睇下佢食咩。都係食嗰啲，即係我哋飲宴啊、食嘢有啲場合飲宴啊，佢都係飲可樂嘅，都係飲嗰啲。咁我心就定一定咯。我都係通常我都跟到好貼㗎，即係呢排食得啲咩唔食啲咩啊咁樣。咁我覺得即係咩都係假啦。其實我覺得去到最後都係身體健康，即係我覺得身心靈健康係最緊要。咁都希望大家新嘅一年即係都係發生啲咩都好啦。我覺得其實最緊要係
即係我自己好大嘅感受就係人生咧一定會遇到好多挑戰。其實我覺得呢啲挑戰咧係唔好怕佢咯，即係因為我覺得呢個係一個舞台嚟嘅，即係人生遇到難關所有嘢咧，你當佢係一個舞台俾你表演，即係唔係表演俾人睇，係表演俾自己睇，表演俾自己睇你有幾大能耐，同埋你係比你想象中更加偉大，更加熬得住。咁所以我覺得係咁咯，即係好似一套戲劇咁咯。如果一套戲劇，即係寫劇本，你睇劇本係好平鋪直敘嘅，即係一開始第一句王子遇上公主，然之後佢哋快快樂咁生活落去，完，咁冇戲做啦。咁一定係高潮迭起先至精彩。咁所以即係每一次我自己譬如人生又好金童呢個 project 又好又遇到啲激烈嘢咧，我都會吸口氣，又嚟，即係個天究竟想我學幾多嘢㗎？但係我吸口氣之後咧，我就同我自己講 OK， 有一個機會再學多啲嘢咁樣。咁所以即係希望即係我覺得係咁咯，同埋最緊要就係遇到咩都好啦。我覺得人生有陣時係會覺得係好難，真係好難。但係即係有身邊嘅人陪你一齊行咧，我覺得即係未必做啲乜嘢，但係互相即係頂住一齊行下，幫下手啊。咁我覺得行下又可以行遠啲咯。咁我覺得呢個地方希望大家都互相幫忙啦。我覺得係咁啊，我哋即係把口有陣時可以好衰咯，係嘛？即係但係有啲事上嚟，大家都會企埋一齊。咁我希望大家都係繼續企埋一齊啦。咁我哋電影業咧，即係好多謝，即係譬如好似阿 Sam 啊、白兵啊，佢哋都仍然好關注我哋即係電影圈啊。咁其實我哋都係一個好密切嘅關係，即係因為我哋拍完套戲，如果冇人去同大家分享啊，冇人去用一啲好嘅角度去導讀下，咁其實又爭緊啲咁咯。咁我覺得，但係即係電影圈啲嘢我哋自己搞啦，即係好鬼難㗎啦而家。咁但係都係我哋責任，我哋自己做好啲。咁都多謝你哋，即係希望你哋可以繼續即係有興趣就入場睇下啦。其實冇責任嘅，即係好睇唔好睇都好都入場睇下先咁樣咯。即係如果佢唔好睇，咪介紹俾啲仇人叫佢睇下。唔係咁啦，即係而家有陣時有啲片好差，即係嗰啲 views 好無聊，你 send 俾人睇又30十幾秒，咁梗係唔夠啦，起碼30-90分鐘嘛咁樣。咁我哋繼續努力啦。即係我覺得做電影，我哋係有好多前因後果啊，但係都繼續做好啲啦咁咯。喂，差唔多有啲咩講下？喂，我送禮物啦，好啊，即係講多無謂。時間差唔多要俾翻戲院啊。喂，咁有3件金童 T 恤，咁有冇人想要嘅？都好啊，好彩幾驚冇人佢，冇人要。咁不如咁啦，咁定係問問題定點樣？問你話先，喂，你話事啊，最好啊，你話事啊。哇，咁啊，嗱，我問完個問題，咁我數3、2、1，最快舉手嗰個就答問題。好啊。OK。你可以感受我平時感受啲咩？係好難㗎，順得哥情失嫂意。你見到好多人詛咒你㗎，啲人就會。OK，嗱，放低手先，我問個問題就係，因為呢個對白咧，我好中意嘅，我一聽就喊，因為我已經好少睇戲會喊。係。但係佢一聽我就喊。係就係咩？凍領賓。唔係就係嗰段英文 rap 鬧嘅嗰個，就係邊個會令到小朋友失望嘅咧？我見到大恩拿舉手喎。大人。哦，多謝你送件 T 恤先。好勁啊！我覺得呢個對。呢個咧係我哋每一次咧阿浩南咧講咧，但係永遠都令小朋友失望咧。我哋剪片嘅時候咧，全部麻甩佬都即係都會畫個膊頭縮一縮咁。咁但係我想補充呢一句，其實咧唔係真係入邊，我真係想講嘅唔係你哋除咗做爸爸，你自己嘅小朋友唔好令佢失望之外，其實每一個大人咧心入邊都有個小朋友。我覺得係唔好令入邊嗰個小朋友失望，呢個係最緊要。即係 whatever 你嘅原生家庭或者你嘅成長有幾多大人令過你失望都好啦。我覺得呢個係對於我嚟講最觸動嘅就係你而家有機會，唔好再令自己呢個小朋友失望。你係每日都有機會嘅。咁希望大家都可以可以好好咁做啦。好嘅，跟住下一個問題俾 Sam 先生問。我其實幾中意浩南喺裏邊嘅演繹嘅。佢個角色叫咩名？OK。浩南哥仔喎，浩南咪陳浩南咯。OK， 照啱啦。其實 OK 啊，呢啲我哋啲維維你答咩都，你試下答阿強啦。你試下講1、2、3，阿強你話啱，好答翻，啱啊，係啊，啱啊。好，最後一件不如等我送啦。最後一件好，我就問一條問題啊。我想問下，去到呢一刻為止啊。好，我問條簡單啲。OK，我想問下，喺天文學嘅問題嚟嘅，呢個對流層啊，低氣壓遇到一個冷風咧，會有啲咩嘅天氣嘅效果咧？風雨。OK，你答。
你答啱，其實我唔知嘅。我本身想問英鎊呢一刻對幾多啊咁樣。好，喂去到最後好想多謝大家，希望大家冬至咧一家人團團圓，身體健康。咁啊，最後不如我哋一齊影張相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再一次多謝 Sam， 多謝白兵，多謝晒咁多位，多謝晒。好，我哋坐喺度。好，我會加油啊！大家都加油 ，OK。一齊過嚟啊！OK。唉，好，終於，坐喺度先係白兵啊嘛，咁高啊！